位版友大家好啊，又係我麥斯啊，又到咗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嘅時間啦。今集嘅內容就係、其實咧個中文咧我求其老作出嚟嘅啫，咁就個英文先重要嘅，就係、Can Coyote Survive Hong Kong？因為我手上咧就有一塊 Lotus Skateboard 嘅 Coyote 個中文係土狼啦，冇錯啦。可能有啲版友就唔係好認識呢個 Lotus Skateboard 嘅，Lotus Skateboard 係就係其中一間最出名嘅滑板公司之一啦。同呢個 Second Line 啊、Santa Cruz 啊、Power Patella 啊嗰啲咧都係齊名㗎啦。Lanyards 啦，當然仲有。Lotus Skateboard 佢有咩出名咧？咁第一樣出名咧就係貴，佢嘅售價咧就即係比起其他公司咧就偏高少少嘅。但係啦，亦都有人話佢嘅售價偏高，但係佢係物有所值嘅喎。咁點解啊？因為 Lotus Skateboard 咧就基本上係用最新同埋最好嘅物料嚟做嘅。包括呢個Paris Cup 啊，Orangutan 嘅Lotus Skateboard 咧，好多時都係會用好多新嘅物料啊，例如呢個水松木啦、cork 啦，喺佢嗰塊Turok 嗰度咧，亦都係有用嘅。呢啲都係新嘅嘗試啦。仲有其他嗰啲咩 carbon fiber 就唔再講啦。Overland 啊嗰啲都有用 carbon fiber 嘅。好啦，唔講咁多住，就講翻呢個Coyote 先。Coyote 咧其實呢個係第二個 version 嚟㗎。佢第一個 version 咧其實係叫做冇講錯，應該係叫做 Katana 嘅。嗰個名咧就同呢個日本刀嗰個音係好接近啦。可能，但係亦可能係因為即係你知而家美國係對於嗰個民族咧就好敏感嘅，咁所以咧佢哋就將個名就改咗。Katana 呢個系列咧亦都唔存在啦，就變咗做 Coyote 呢個系列。係啦。Coyote 咧呢隻咧已經係V2 嚟㗎。最近咧先至開始話翻貨啊，開始就接受呢個訂購嘅。因為我有 subscribe 佢嗰啲網站嗰啲消息，睇到呢塊即係對於我嚟講咧係新嘢嚟嘅喎。如果你睇翻佢 Lotus Skateboard 咧，佢有個chart 嘅。佢嗰個 chart 咧就講明咗佢嗰個即係佢旗下係嗰啲板咧，係每一塊板係有咩唔同特色，有咩唔同特長。而呢個Coyote即係等同呢個 Katana 系列咧，係玩呢個freeride 同 freestyle 為主嘅。Lotus 咧多數係做長板啦，即係30幾40寸嗰啲咧。如果你去到 Bangor 嗰啲47點幾寸就好 crazy 啦。係幾熱？但係你睇翻啦，佢呢個咧其實咧係短過一塊 skateboard 嘅。呢個30係啦。我攞翻塊即係普通嘅迪卡龍板咧，出嚟咧，你就會見到啦。我拍齊個頭咧，你就會見到啦。迪卡龍個板尾咧凸咗少少出嚟嘅。其實佢呢個咧真係28點幾寸嘅啫。最初呢個 Coyote 即係吸引我嘅地方係咩咧？第一樣吸引我地方咧，竟然係呢個價錢喎。Lotus Skateboard 咧出咗名價錢係貴啲㗎嘛。但係咧佢呢一批開售咧，all around 嘅 set up 啦。佢全套咧都係200蚊美金啫。200蚊美金即係為翻1600蚊、1500幾蚊港紙啦。你可能買塊普通嘅 skateboard 咧，即係你出邊砌塊 skateboard 咧，都係差唔多價錢嘅啫。呢塊Coyote咧係我第一塊入手嘅唔係第一塊到手嘅 Lotus， 好心急咧想試下一塊 Lotus Skateboard 咧係點樣嘅。所以啦，我見佢個網站有得開訂啦，我就嗱臨訂咗，爭啲訂唔到，哇手慢啲都冇啊。就直送由美國嗰度寄過嚟，其他都係200蚊。呢塊咧就一手版嚟嘅。
好啦，咁 Coyote 到咗手啦，咁咁啊翻嚟我哋嗰個講翻我哋嗰個 title 啦。咁啊 Can Coyote Survive Hong Kong 啦？咁啊之前喺我之前嗰啲 video 都講過啦。咁啊我咧就踩板咧係呢個 commuting 為主嘅，即係返放工為主嘅。咁每日踩啦，都係踩相同嘅路段啦。咁但係即係踩街啦。喺香港，即係我之前嗰啲 video 都講過啦。咁啊喺香港踩街咧，香港嗰啲路面咧就唔係話咁好嘅，即係同呢個美國嘅路面咧都相差好遠嘅。我平時踩街咧，我就係用翻我塊痛板㗎啦。咁啊痛板，咁啊佢呢塊咧係original skateboard 嘅Apex Double Concave 40寸啦。咁啊落山板嚟嘅。咁而家啦，我用緊嘅碌咧，我而家聽嘅 Duron 啊，75mm 嘅係一個好大嘅碌嚟嘅。咁啊呢個碌咧，佢個硬度啦，雖然個硬度咧係83A，即係唔係話特別腍嘅，但係因為佢嗰個尺寸大啊，咁所以咧佢過障能力咧係非常之好嘅。咁啊 truck 啦，咁啊 caliber truck 咁啊180mm 咁基本上都係 standard 㗎啦。我踩呢塊嘅原因係因為佢有翻咁上下長啦，個 wheelbase 好長嘅 wheelbase 就28寸，個重量咧都有翻咁上下嘅。咁啊，如果睇翻你 physics 嗰啲公式啦 ，F 等於 ma 咧，咁佢嗰個動能咧，因為佢個 mass 大啊，咁啊，所以咧佢嗰個動能非常好嘅。咁啊，就算過嗰啲導盲磚啊，嗰個速度咧，亦都減得好少嘅啫。咁啊 Apex Double Concave 踩香港嘅街咧係好順嘅，雖然佢重身少少，但係靈活性咧都足夠嘅。唯一嘅缺點係比較重啦。咁啊有時要稱起佢咧係比較費力少少嘅。除咗個重量之外咧，我都冇咩呢個唔滿意嘅地方嘅。買咗呢塊 Coyote 之後，咁我就想比較下啊，如果用呢塊 Coyote嚟到同呢個Apex Double Concave 比較，邊塊會好啲咧？咁啊，呢個係第一個疑問啦。咁啊，即係我另一條踩街片咧都講過㗎啦。咁啊喺香港踩街咧，呢個有呢個 minimal requirement 嘅，呢個就係我嘅 minimal requirement。唔係 Baby Shark 啊。咁啊，其實咧就係Yamba 98咁啊，迪卡龍嘅版嚟嘅。咁啊，價錢咧都好相宜嘅，其實都係600幾蚊港紙嘅啫。咁啊，圍翻咧100蚊美金都唔使嘅。咁啊，佢嘅 size 咧其實係同一般嘅 skateboard 差唔多啦。咁啊，個碌咧佢係用呢個62mm 嘅。咁啊 truck 咧就即係150幾 mm。咁但係咧佢個 wheelbase 咧就比較短少少啦。呢個 wheelbase 咧係17寸半。咁啊，即係點解我會話呢個係踩街嘅 minimal requirement 咧？咁啊，因為咧我用呢塊踩街咧，嗰個感覺咧就係剛剛好嘅啫。即係香港嘅路，即係你攞佢哋踩香港嘅路咧，就未至於撲死嘅。但係話踩得好順咧，亦都唔係㗎啦。咁即係我就覺得佢62mm嘅碌咧，你話佢好大又唔係，即係剛剛好啦，就即係過到一般嘅罅隙嘅。但係佢嘅缺點咧，就係當你一過完嗰啲導盲磚啊、凹凸嘅路面咧，佢嘅動能咧就會消失得好快。咁同埋啦，佢咧踩上去咧，亦都比較受呢個路面影響啦，受呢個路面影響得比較多啦，都比較蹬嘅。佢搖晃得好犀利嘅。咁啊個路面斜少少咧，佢都會滑嘅。咁呢個就係佢嘅缺點啦。咁雖然佢都可以攞嚟踩街，咁但係咧呢個真係要小心少少啦。因為佢好受個路面影響咧，你個路唔平咧，一來就你個方向就好容易俾呢個路面嘅障礙物又好突出嘅嘢就改變咗啦。咁除此之外咧，佢過啲障礙物之後，
嗰個速度減慢得好快咧，咁亦都令佢踩得比較辛苦嘅。你可能要落腳 push 多幾下嘅，係啊。咁所以咧呢塊咧踩街都可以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呢個係踩街嘅 minimal requirement 啦。當我攞起塊 Coyote 或未攞起塊 Coyote，未攞起塊 Coyote，咁就喺網站上面睇嗰陣時咧，我就有少少擔心啦，因為喺數值上邊咧，呢塊 Coyote 嗰啲數值啊，就非常接近呢個Yamba 900嘅，咁所以我都有啲擔心死啦！嚟到會唔會又係蹬到飛起啊？3兩下即係過呢個導盲磚啊，又會冇晒啲能量啊，咁咧，咁所以啦，嚟到我都特登做咗啲實驗，咁睇下咧佢嗰個喺香港踩街嗰個性能咧，到底係貼近啲呢個Yamba 900啊，定係比較貼近呢個Apex Double Concave 啦。我自己就即係攞咗來踩街咁踩咗幾日，咁都錄咗啲片嘅，咁大家都可以睇一睇嘅。咁出乎意料啦，咁雖然呢個Coyote 嘅數值上邊就非常之接近呢個Yamba 900，咁同呢個Original Skateboard 嘅Apex Double Concave 40咧係相差幾遠嘅，但係佢踩起上嚟咧，其實係個感覺咧非常之接近呢個落山板嘅，咁同埋佢嗰個速度咧，亦都非常之接近呢個落山板嘅。呢個係我非常之唔明白嘅事啦，因為即係我一向都係數值派嘅，咁我用理論上啦，塊板越重個碌越大，應該係踩得越順嘅，但係我就唔明啦，點解呢塊即係個數值上面唔係特別亮麗嘅，但係又可以做到相同嘅效果咧？呢個就係我覺得呢個就係Loader Skateboard 佢厲害嘅地方啦。Coyote 咧都有呢個唔能夠平手或者唔能夠超越嘅地方嘅，咁就係過呢個大磚同大磚之間即係好粗乸骨嗰啲地方啦。咁始終65mm 同75mm咧，始終都係有一個物理上嘅差距啦。咁呢個直徑上嘅差距咧，就對於呢個處理呢個過呢個大嘅罅隙咧，始終係有差別嘅。咁呢個就係唯一Coyote 同呢個Apex Double Concave 咧，唯一佢唔能夠平手或者取勝嘅地方啦。好啦，咁逐樣嘢比較啦。咁我覺得兩塊板最大嘅差別，即係唔講個碌啦。咁我而家聽嘅碌，咁呢隻係Fetched Free， 係啦，65mm。咁首先佢個 contact patch 係比較大啦。咁呢個我上一條片都講過㗎啦。咁Decathlon嗰個咧，咁應該只有佢2/3嗰個啫。咁就喺個穩定性就當然有差距啦。咁同埋我相信最大嗰個差別咧，就係喺嗰個 Racer 嗰度，因為佢個 Racer 咧，喺個 Racer 度咧就做咗一個5度嘅提升啊。咁點解係5度啊？咁你問我都唔知㗎喎。咁你要問翻 Loader Skateboard 啲人點解用5度啊？但係個結果係佢Coyote就過呢個路障啊，即係對付呢個導盲磚啊，或者啲凹凹凸凸嘅地咧，Coyote個 momentum 係冇乜點消失到㗎。咁即係話佢嗰個kinetic energy 咧係 keep 得到嘅。咁所以啦，過完導盲磚或者過完啲凹凸嘅路面之後咧，佢個速度咧係保持得到啊，係減咗好少嘅啫。同呢個Yamba 好唔同啦。好啦，講完Yamba 900，長短板比較喎，即係我嗰塊痛板啦，同埋呢個Coyote啦。咁其實踩起上嚟咧，兩塊板嘅感覺好接近嘅。咁兩塊板咧，過呢個障礙物咧，亦都非常之好啊。就如你所見啦，
痛版咧大碌啦，好超長嘅 wheelbase 咧，咁啊你見到係長多起碼咁多嘅個 wheelbase，即係同樣係踩街啦。我自己有時即係感覺唔出兩塊板個大分別喺邊嘅，咁佢哋都一樣踩得好順，咁啊過到盲磚都一樣好順好快，咁啊我相信唯一比較大嘅差別咧就係喺個重量方面啦。咁你知道啊，嗱呢塊咧就同Yamba 900就一樣嘅，咁啊佢就2.7幾 gram 啦，冇記錯喎。而呢個Original Skateboard 嘅Apex Double Concave 咧係4.5 K 喎，咁啊嗰個重量咧就相差太遠啦。既然兩塊板佢哋對於呢個香港嘅路面都應付得咁好，咁然之後我就要考慮啦，邊一塊咧係比較方便攜帶嘅？咁當然啦，Coyote 咧佢28點幾寸啦，2.7 K 啦，咁啊 Apex Double Concave 咁啊40寸4.5 K 啦，咁啊喺呢個攜帶上邊咧，呢個 Coyote 咧係絕對優勝嘅。好啦，咁啊都係翻去我哋嘅 topic 嗰度啦，即係 Can Coyote survive in Hong Kong 啦。咁其實即係我做完個比較之後咧，佢唔單止係survive Hong Kong 咁簡單，佢直頭係 thrive in Hong Kong 啦。呢塊 Coyote 咧，即係睇數值上咧，我有少少擔心咧，即係佢唔能喺香港咧就唔能夠發揮嘅，因為香港嗰啲路咧都的確比較爛啊，呢個凹凸比較多啦。咁啊，我就驚佢咧會好似 Yamba 500嗰個啊，就即係龍遊淺水遭蝦氣啦。咁但係即係好彩經過即係實戰之後咧，都發覺Loader 喺呢個處理嗰方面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啊，佢嘅板咧的確係物有所值啦，甚至係物超所值嘅。即係我覺得啦，即係以200蚊美金嘅板嚟講嘅 Cruiser 嚟講呢塊咧係非常之超值嘅，咁啊亦都非常之適合咧喺香港踩嘅。咁所以咧以後咧我係會多啲比較踩呢塊，因為佢喺攜帶上面比較方便啦。咁啊2.7 K 啦，即係我呢塊銅板做呢個 Cruiser 都係非常好嘅。咁啊因為佢有齊我哋喺數值上邊即係各種各樣嘅追求啦，包括好長嘅 wheelbase 啦，呢個80mm 嘅 truck 啦，咁啊75mm 嘅轆啦，咁但係佢個致命傷咧就係個重量嗰方面咯。即係如果我要即係踩兩下攞佢嚟玩出嘅話咧，就基本上係攞自己嚟玩嘅，係好難做得到嘅事嚟。好啦，咁Loader Coyote 嘅 review 咧，咁就係咁多啦。咁其實咧，我有更多 Loader 嘅板咧，就訂咗嚟香港嘅。咁佢哋就 on the way 嚟緊㗎啦。咁嚟緊咧就會有更多 Loader 嘅板咧，就可以介紹俾大家嚇。好，今次就係咁多先，多謝晒各位。